今日咧教大家煮呢個紹菜煮老虎斑。咁老虎斑咧，我哋買翻嚟咧洗乾淨啦。咁我叫咗佢斬咗一嚿嚿嘅，呢個我哋係用頭腩嚟做嘅今次。咁啊斬咗一嚿嚿之後咧，一陣間就攞去煎啦。咁薑咧，我哋將佢拍扁，唔使切嘅。咁樣拍扁佢，咁啊預備定就擺咗喺側間。黃芽白咧，我哋洗淨之後咧，就將佢切咗去一段段咁樣。咁呢個老虎斑咧個頭咧，我哋用鹽醃咗佢啦。呢個我已經處理好㗎啦。咁就擺咗喺急凍嘅，咁我哋攞翻出嚟咧，陣間等佢解咗凍咧，就可以用嚟用噶啦，就唔使搞咁多啦。咁我都會放翻一個處理成條魚，然之後冷凍去點樣保存嘅視頻呢個 link 咧，我擺翻落去我個説明嗰度俾大家參考。咁我哋開個大火。放啲油，之後就放薑。個魚已經解咗凍，我用個頭腩嚟做，燒紅咗個鑊之後咧，我哋就擺啲魚落去煎。咁我哋唔使咁大油煙，可以濕住佢。咁咧，我哋煎到兩邊金黃色。反一反佢煎到兩邊都係金黃色。咁咧，我哋煮到啲菜腍咧，就已經可以啦。咁我哋試下，因為啲魚咧，我用鹽醃過嚟啦。咁我哋試下個味道咧，按個人喜好。哇！你睇下啲湯奶白色嘅，唔需要加鹽啦，已經好好味啊！